我哋好感謝神今日能夠嚟到你大家當中嚟去分享。其實咧，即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即係我今次預備呢個經文嘅時候咧，我諗緊會唔會講啲全福音嘅經文啦咁。但係咧，當我喺度思想預備揾啲咩經文嘅時候咧，即係神就再俾我呢一幅嘅圖畫。就係呢幅圖畫，不要怕，只要信。其實呢幅嘅圖畫咧，我哋喺即係呢幾年嚟咧，我都好多時用呢幅圖畫鼓勵我唔好驚嘅。特別我睇醫生嘅時候、檢查嘅時候，我就睇不要怕，只要信。咁啊睇到彼得俾耶穌拖住。咁但係我都未有機會真係好好去思想下不要怕，只要信彼得嘅經歷。咁我今次突然間神俾我依段經文嘅時候，我話我都唔知道我有冇資格講喎咁。但係咧，神又第日又再講，你講依段經文啦。咁依段經文能夠講嘅時候咧，係有全福音嗰個嘅挑戰嘅。原來依段經文俾我，當我預備完晒之後咧，俾我體會到一樣嘢，就係喺我哋基督徒嘅生命裏邊。生命內在嘅操練裏邊，係會影響我哋生命，影響生命，見證基督嘅能力嘅。所以我就喺度思想，原來 from spiritual to missional 呢段經文可以俾我體會，亦係俾我能夠同大家一齊喺呢個嘅經文裏邊一同嘅學習一個信心嘅里程。呢個信心嘅里程咧，當大家完成呢一個嘅今日嘅講道嘅時候，只係一個開始，係繼續一同嘅操練，一同嘅學習。相信我哋嘅生命能夠更新，亦能夠藉着我哋嘅更新裏邊，真係可以影響到好多人認識耶穌嘅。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呢段經文咧，嗱，頭先我哋就讀咗呢段經文啦嚇，咁我哋咧就我嘗試唔讀，我嘗試要演繹呢一段嘅經文，好嗎？等你哋大家一同嘅進入呢個處境，喺度思想下當時呢一個整個過程，呢個事情嘅發生係點樣嘅？咁咧呢一段經文係發生喺其實係發生喺神蹟5餅2魚之後。咁耶穌就催呢啲門徒上船，就叫佢哋你上船渡過去另外一邊啦。伯賽大嚟嘅嚇，咁於是乎咧，啲門徒就散去上船，耶穌就獨自上到山上邊禱告，咁咧就剩翻耶穌一個人。咁咧嗰陣時候咧喺海中咧，因為風不順，門徒同一班嘅咪彼得在內啦嚇，咁就喺當中咧就搖搖晃晃，大約喺4更天嘅時候喺耶穌就喺海面上走，因為大風大浪，咁耶穌就掛住呢班人，佢就走喺海上面走。咁但當時因為呢班門徒睇唔清楚耶穌，佢就好驚啦。佢話係莫非呢個就係一個鬼怪？咁但耶穌連忙話俾佢聽：你放心，係我啊，你唔好怕。於是乎，當時彼得咧就話：耶穌，如果係你嘅話，你叫我而家從水面行落嚟。咁於是耶穌就話：好啊，你嚟啦。咁於是乎彼得就行落嚟，就行。我相信佢行咗一段時間，突然間望到周圍風係咁大嘅時候，佢突然間害怕，將要沉下嚟。佢就叫着話：主啊，救我！耶穌就講緊伸手拉住佢，佢就上咗船。因為咁風就止住，呢一班門徒就拜耶穌話：你真係神嘅兒子。呢個整個嘅過程，整個嘅處境係體會到呢班門徒從一個好驚、好疑惑、好害怕，而再有耶穌嘅拯救。整個嘅過程，當我哋講到乜嘢叫害怕嘅時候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害怕係咩意思咧？
我咧就嘗試去揾字典啦。害怕嘅意思就話，當你對一啲正係在發生，或者可能發生，即係未發生嘅危險，或者係痛苦，或者係壞事，你感到恐懼，呢種嘅情緒就叫做害怕啦。唔知道大家有冇咁嘅經歷？有冇覺得你每時每刻都會覺得害怕咧？嚇，我就有啦，我有好多經歷。我從小咧我都好驚嘅，又好憂慮嘅。其實憂慮都係害怕嘅一種。所以咧，我細個嗰時候咧，我記得我去一個嘅即係申請嚟美國嗰陣時好細個啫。咁咧就要去驗身。突然間驗咗身之後，又要再翻轉頭。咁我仲記得我媽媽拖住我嘅時候，我喊，我驚啊，因為我驚我有時嚟唔到美國啊。嗱，驚嘅害怕係因為憂慮，擔心啲唔可能發生嘅嘢，或者永唔會發生嘅嘢嚇，我係害怕。我甚至乎長大咗之後信咗耶穌，我去羅省侍奉嘅時候，我同一個宣教士一齊住嘅一對夫婦，咁我又常常去即係飛翻嚟三藩市探父母嘅，咁我要搭飛機嘅，咁我就同呢對宣教士嘅男嘅講，我話咧我真係好怕搭飛機啊，咁佢俾咗我一句説話，到今日我都記得，你啊係就算你唔搭飛機，坐喺屋企啊都會發生意外嘅。點解你唔將呢個心去信靠神咧？咁我諗下係，你唔搭飛機，你搭咩都會有意外。而家你出街，你都唔可以掌握到會發生咩嘢。咁我做咩要咁驚咧？咁我又過咗一段時間，近呢10年我仲驚，我驚睇醫生啊，因為我次次睇醫生咧，醫生緊要我又要 check 呢樣，又要 check 嗰樣，仲有陣時 check 到係有可能嘅嘢，所以我心裏好恐懼。但係感謝主，其實呢個彼得嘅經歷咧，不要怕，只要信嗰幅圖畫咧，係常常提醒咗我點樣去信靠耶穌。但今日我哋睇到彼得呢個心路歷程嘅時候，我更加多謝我哋有感謝神，能夠有今日同大家分享嘅時候，我睇到再進一步，原來我領受咗乜嘢，而且大家都可以一齊去操練嘅。嗱，我哋嘗試睇一睇一啲嘅統計下，原來咧，當我去揾下有啲咩統計嘅時候咧，睇到原來有班醫生咧講啊，好多慢性病患者咧嚟到睇病咧，其實90% 咧可能都冇嘢㗎。佢點解胃痛咧？點解佢係胸痛咧？點解咳咧？嗱，我哋有時咧，我哋都會㗎。我哋咳啊，我哋依度痛啊，嗰度痛嘅時候，我哋就會諗好多嘢㗎啦嚇。哎呀，會唔會係咩嘢咧？你越諗多嘢，你就會去睇醫生。但有啲人越諗多嘢咧，就唔會去睇醫生，會走去四圍上網嘅。嗱，呢個醫生話，好多病人都唔係因為有問題，而係90% 都係恐懼引致嘅。另外，去美國內科醫生有個討論嘅會咧，佢話好多人咧因為怕失業、怕衰老、怕一啲嘅嘢瘀咗，甚至乎怕可能嘅病，呢個都係佢哋診斷嘅時候第一個嘅臨床症狀。所以其實懼怕每日喺我哋生命裏邊有陣時可能你話我憂慮之後。憂慮嘅大前提都係恐懼。你點解憂慮啫？就話你驚有啲嘢會發生，唔係你想嘅。仲有一個嘅喺2016年嘅心理學嘅家嘅統計話，佢話咧有好多病人咧60%佢係擔心唔會發生嘅事嘅。好多人60%係驚，而係因為嗰啲擔心係唔會發生嘅，到頭來都唔會發生嘅。有90% 嘅人，佢哋嘅驚係無關重要嘅。亦有88%，因為佢對健康嘅恐懼，哇！我都唔知有咩嘢，以致到佢哋驚。我想問大家呢個時候去思想一下，
喺你生活中有咩事情會唔會令到你驚，或者由憂慮帶動呢個驚嘅？有冇？大家可以思想下。當你思想嘅時候，呢種嘅驚，你感受到，你喺邊度能夠得到呢一個平安，同埋呢一個嘅得到幫助嘅？其實我哋基督徒，當我哋睇到呢個周圍真係好多嘢驚嘅，世界各方面有地震，睇到人哋第二度地方嘅地震，你會驚唔驚？喺三藩市有地震啊？喺 Day City 有冇地震啊？我住喺 Day City 嘅，啲人話你係地震區嚟嘅。哇！其實如果你要驚嘅，世界嘅動盪、戰爭，睇到而家好多嘢嘅經濟嘅問題，你驚唔驚啊？甚至有好多人失業，或者你都會有機會失業，或者你在失業之後又要揾工，驚唔驚啊？你嘅健康驚唔驚啊？好多嘢，如果大家思想嘅時候，我同你都面對恐懼嘅情緒，但我哋唯一能夠找住嘅就係要去信靠耶穌，信靠主。但係都唔容易喎，信靠主講就容易喎嚇。我話俾你聽，唔容易嘅經歷。但我今日同你分享彼得同埋呢班門徒嘅從害怕點樣到信心、信靠、專注於主呢個信心成長嘅過程，能夠同大家一齊去睇嘅時候，去經歷嘅時候，讓大家都見到經歷驚害怕嘅時候、疑惑嘅時候、驚慌嘅時候，都唔使怕。彼得，首先我哋未講彼得嗰個害怕到點樣去經歷到信心嘅里程之前咧，呢班彼得同埋一班門徒開頭對耶穌有咩認識咧？開頭佢對耶穌覺得耶穌係咩啊？係一個政治嘅王。其實佢哋未必知道耶穌係救主噶。嗱，呢個係未發生呢件事之前，因為喺頭一開場嘅時候，馬太福音14章22到23節嘅時候，耶穌催門徒上船，到那邊叫啲眾人散開。嗱，喺馬太福音冇咁詳盡嘅描述，但係喺約翰福音嘅時候就加咗，佢話因為眾人都要來，要耶穌為王，所以耶穌要走上山上邊避開，因為個人見到耶穌，因為佢之前做咗有5餅2魚嘅神蹟，哇，個個覺得佢係一個王，想往去做君王。但係耶穌唔係君王，耶穌唔係佢哋所講嘅政治嘅君王。第二，彼得對耶穌同一班門徒因為耶穌嘅認識，只係佢係神蹟嘅先知。點解講咧？因為有5餅2魚嘅經歷啦，同埋平靜風浪啦。其實平靜風浪嗰時佢都唔認識耶穌嘅，佢只係覺得佢係一個神蹟嘅先知嚟嘅啫。甚至乎彼得喺佢一陣間發生嘅經歷裏邊，佢對耶穌嘅認識都係憑頭腦嘅，因為話如果係主係你嘅時候，你就同我喺水面行走啦。喺呢一個彼得或者呢班門徒對耶穌嘅認識，只係一個頭腦上面嘅認識，認識佢係政治嘅王，唔係救主；認識佢係神蹟嘅先知，去憑頭腦嘅認知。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係應該有憑頭腦認識神，因為我哋要讀聖經，我哋要研究，我哋要去詳細嘅了解聖經裏邊嘅真理。但係唔好淨係頭腦嘅認知，我哋要學習彼得遇着風浪時候嘅反應，有4個反應。咁我用呢一個圖畫係俾大家有一種希望睇完你哋會自己記得下，就係彼得嘅反應就係，甚至乎一班門徒嘅反應。不過呢個門徒嘅反應咧，就冇彼得咁完整到最終信心嘅學習。彼得嘅反應就係從懷疑啦，到害怕，然後去到呼喊，然後專注於主。
佢呢幾個反應就係喺佢整個風浪當中嘅過程去經歷。首先，彼得遇到風浪嘅時候，佢有懷疑，佢有懷疑到害怕。嗱，我哋睇到咧喺呢段嘅經文裏邊有好多紅色字咧，其實我哋睇到有驚慌。嗱，呢門徒嘅驚慌包括彼得在內，害怕。呢門徒嘅害怕，喊叫，呢班門徒喊叫。留意呢班門徒嘅喊叫咧，冇叫主嘅喎，但彼得都有害怕，但係彼得嘅害怕係要呼喊主救我。我哋想睇俾大家了解點解呢班門徒咁害怕咧？因為當時喺加利利海嗰度，船喺中間嘅嚇。加利利呢個嘅地勢咧，佢嘅高山係非常之冷嘅。喺加利利嘅海嘅水平線係低於呢一個600至700尺。佢亦喺呢一個嘅高山喺另一邊。然後水平線海係低嘅，一啲嘅係比較暖嘅。喺高山嘅凍同埋暖氣嘅相撞裏邊咧，喺風浪暴風雨咧係好自然嘅嚇。即係我住喺Daly City 咧，我哋咧就常常都好大霧嘅。當我大霧，我就知道咧天氣嘅轉變。所以喺呢個嘅加利利海咧，係好容易有風暴嘅。而又嘗試呢班嘅門徒咧，係班咩㗎？係漁夫嚟嘅，好好食海鮮嚇。所以啲風浪咧，佢哋應該知道係好正常。但係呢班門徒都害怕㗎喎嚇。嗱，呢班門徒咧，呢班門徒咧，佢哋害怕，因為睇到有一樣物件喺海中行。其實講到天快亮嘅時候，耶穌喺海中行，因為耶穌知佢哋嘅需要。但所謂海中4更天，即係而家嘅早上5、6點，啱啱嗰陣時候好大霧嘅，所以啲門徒睇唔到前邊喺水上行嘅係邊個，佢以為鬼怪，於是乎咧，佢就喊啦，喊叫。嗱，呢班門徒咧，佢喊叫係用佢自己嘅感覺，佢唔知係乜嘢，佢亦冇諗住耶穌會喺呢個海上面行嘅。我哋好多時，我哋個害怕就好似啲門徒咁，我哋唔會去揾耶穌，我哋會四圍揾好多方法去解決我哋嘅憂慮，解決我哋嘅擔心。但係呢班門徒都係咁。但係耶穌連忙話：你放心，係我，你唔使怕。嗱，當耶穌咁講嘅時候，呢班門徒就唔驚啦。但係佢呢班門徒咧，只係耶穌話俾佢聽，佢就唔驚。但係彼得咧，當佢見到耶穌喺水上行啦，彼得咧就成日都好勇㗎嚇，佢就話。佢有懷疑嘅，佢懷疑耶穌。於是乎佢就話：如果係你嘅話，請你咧叫我從水面行到你嗰度。其實呢個彼得咧都唔係第一次㗎啦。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彼得曾經都係懶叻嘅，係發生咩事啊？當耶穌叫彼得去海中放下撒下網嘅時候，彼得心裏邊不甘不情願，我識嘅嘢仲多過耶穌嚟，點解你會叫我咧？但佢都仍然依從佢。嗰時都係咁噶啦，彼得。而家彼得更加勇嚇，即係佢雖然疑惑啫，佢都要試下係咪得嘅。於是乎，佢行落水面。呢種嘅彼得嘅懷疑，佢行落水面繼續行，冇問題喎。因為佢朝住耶穌去嘛，但當佢擰轉頭睇到啲風浪咁大嘅時候，開始驚啦嚇，彼得驚啦。所以我哋每日每時每刻，我哋都有好多人生要面對嘅憂慮風浪，我哋都會驚噶，我哋係驚噶，正常噶。你唔好話我信咗耶穌我唔驚啊，我都驚噶。但係
呢種嘅驚要提醒我哋自己。嗱，我哋嘗試24同25節嗰度睇，佢話嗰陣時候咧，船海中翻騰啊嚇，咁然後咧又係蒙蒙糊糊，又見到有人係耶穌喺上邊行，但係咧佢又睇唔清楚，見到耶穌行啦，都係仲係風浪好大。嗱，呢種咁嘅感覺咧，我可以分析成為下邊嗰4大點。呢班人飄下飄下，見唔到前路，感到有迷惘疑惑，正常喎。當我哋憂慮，我哋睇唔到前路，我哋會驚，係正常嘅。呢班門徒又係，彼得又係，佢哋感到孤單，佢感到無助，因為當佢未見到耶穌幫助佢嘅時候，佢真係會感到好孤單嘅。試下你喺一個船上俾人拋來拋去，都唔知邊個幫你嘅時候，我哋都係咁嘅。呢個害怕，咁佢就感到即係冇安全感，甚至乎佢哋都好努力，因為呢班漁夫嚟噶嘛，好努力嘅，諗好多方法去擋住呢啲風浪。但呢種嘅害怕係正常嘅，我哋人都係正常。彼得門徒呢班門徒都係正常嘅害怕，所以我哋有驚慌有害怕，提醒你同埋我都係正常嘅，唔好抹殺呢種嘅情緒。但係彼得佢遇着風浪嘅反應，同呢班門徒唔同，佢呼喊主，然後專注主。點樣呢？當彼得從呼喊主到專注主，就係佢沉下去嘅時候，因為佢驚啊，佢驚，但係佢就主啊救我。其實呢個主啊救我咧，係話俾我哋大家聽，彼得嘅信心比嗰班門徒更大。可能我哋都要學習，唔好當周圍有需要害怕嘅時候，我哋要學習一樣嘢，就係我哋要轉我哋嘅眼目去主嗰度。主啊救我，就唔好話救我咁樣，救咩？邊個救你啊？主啊救我。而係當呢個彼得從呼喊嗰度轉向主救我嘅時候，佢一定係望住耶穌嘅。佢嘅呼喊望住耶穌嘅時候，耶穌就趕緊嘅伸嘅手嚟話俾彼得聽：我喺呢度啊！但係同時，耶穌都話彼得：你呢個小信嘅人，你為什麼疑惑呢？嗱，就反映到頭先彼得行落海嘅時候係充滿疑惑嘅。但係耶穌唔係責備佢呢個小信疑惑，佢係想教導彼得：你最終你揾我就係最正確，我就會幫你，我就會俾呢個平安，俾呢個喜樂你。所以佢只係提醒彼得：你唔好疑惑啊！我係諗到雅各書有一節嘅經文提醒我哋，當我哋憑信心去求，一點都唔疑惑，因為那疑惑嘅人就好像海中嘅波浪被風吹翻騰。這樣嘅人不要想從耶穌那裏得到，不要想從主那裏得到什麼。心懷二意嘅人，在一切所行的事路上都搖擺不定。其實當耶穌話彼得：你做咩疑惑咧？你小信咩？你要有信心去繼續嘅呼或喊我就會嚟到你面前幫助你，我就會伸隻手嚟，彼得都有信心俾耶穌隻手拖住。呢個就係彼得從呼喊主到專注呢一個經歷。其實呼喊主到專注主，喺我哋嘅害怕，喺我哋嘅驚惶嘅時候，喺我哋嘅憂慮嘅時候，其實係好重要嘅。
我哋點樣呼喊主咧？我咧就覺得呼喊主就係一個禱告。如果我哋常常都有呢個禱告主嘅生命嘅時候，當呢個憂慮嚟到嘅時候，我哋唔係轉眼向其他嘢，我哋轉眼去禱告，專注仰望主嘅時候，好似耶利米書話：你們要呼求我，禱告我，我就應允你；你們尋求我，若專心尋求我，就必尋見。原來我哋嘅呼喊主、專注主係藉着咩啊？藉着禱告同神傾談。我哋唔係禱告就係我哋揾一個時間祈禱，我哋係24小時不斷嘅去同耶穌對話，耶穌去禱告，去專注耶穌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有驚慌，我哋有害怕，但係我哋仍然，當我哋有呢種嘅情緒出嚟嘅時候，我哋就要禱告，即時呼喊主，主啊，我驚，我而家要嚟到你面前。但係如果你唔係常常都仰望主同神嘅關係好咧，你唔會喺24小時情緒出現嘅時候，你會呼喊主。呢個係一個你自己靈命嘅更新嘅行動嚟嘅。所以當我哋睇到彼得遇着風浪嘅反應，就係佢從懷疑，It's OK，害怕唔緊要，呢個係情緒。但係我哋最終即時，我哋要呼喊主。其實主亦即時去幫助我哋，俾安慰，俾能力我哋。我呢個操練咧，就係呢幾年咧，常常都喺邊度操練咧？我喺我驚嘅地方操練。喺驚嗰個地方咧，就係我都好神俾我都好大嘅挑戰。我每半年咧，我就要睇醫生檢查，照好多嘢。咁係每年都有，就係因為佢哋醫生有好多嘅懷疑，我亦有好多驚。唔係一定發生，但係有可能發生嘅症狀嚇。咁我咧就開頭咧，我就好驚㗎，我又唔識去禱告嘅。但係咧好感恩喺呢幾年咧，即係神幫助我。我有咩事你就禱告啦，耶穌會同你一齊嘅，你專注就得㗎啦。呢個圖畫，彼得嘅圖畫入咗我心裏邊。於是乎咧，我每次咧去抽血、去驗嘢、見醫生，我都話嗱，耶穌你同我一齊噶啦。我雖然驚，無論乜嘢咧，你同我一齊得噶啦，我就好安樂噶啦。咁我真係喎，我當佢抽血嘅時候，我擰住面望住呢個出邊個 view 嘅時候，我話耶穌你與我同在。冇有怕，唔使驚嚇。記唔記得以前我睇過一個電視劇啦？佢話唔使驚阿嫲嫲在大廳嚇。咁我咧就成日都話唔使驚，耶穌在大廳，我就唔驚啦。嗱，呢個操練咧，原來當我預備呢個經文再深切睇彼得嘅時候，原來呢個操練咧就係彼得嘅操練嚟嘅。我就不斷做操練到今日咧，即係我頭頭操練嘅時候咧，我都唔敢話，耶穌你有咩事咧，我都承擔嘅。我即係話耶穌你俾我好啦，咁冇事啦。但係最近我呢個操練就耶穌無論點我都面對嘅，你總之俾我足夠嘅能力去面對啦。哇！呢種嘅祈禱咧唔係咁容易㗎嚇，但係慢慢呢一個嘅學習。懷疑、害怕、呼喊主、專注主，喺我嘅害怕嘅經歷裏邊，就即時出嚟啦！呢一個禱告，但未完嘅喎。其實我喺頭先講彼得同班門徒對耶穌嘅認識係頭腦嘅知識，但當真正呢班門徒對耶穌嘅認識咧，佢唔知道。當耶穌叫呢班門徒離開上船嘅時候，佢係上山去禱告。原來我哋嘅耶穌係隨時
常與我哋同在，上山都係同我哋為我哋祈禱，所以佢知道當門徒有需要嘅時候，行海都去幫佢。所以我哋當呢件事發生之後，再去睇耶穌，呢門徒對耶穌嘅認識就係原來耶穌係常常與門徒一起禱告嘅。我最近有位姊妹話：唉，我都好耐冇同耶穌傾偈啦。咁我話：咁你冇同耶穌傾偈啫，你信唔信耶穌係同你一齊啊？耶穌同你祈禱啊？佢話信，咁信就好啲啦嚇。你佢唔信咧，我就擔心啲啦。咁我話：既然耶穌常常都同你一齊，係為你祈禱，咁你就試下同耶穌講嘢啦。咁好，咁當你諗到呢樣，你就睇到耶穌原來係我哋唔同佢講嘢，佢都會同我哋一齊嘅，一齊為我哋祈禱嘅。第二個認識耶穌，彼得重新認識耶穌，呢班門徒重新認識耶穌，就係當門徒認唔出耶穌嘅時候，耶穌唔係唔出聲嘅，耶穌立刻連忙咧，原文咧係立刻就話：你放心，係我，唔使怕。立刻。另外彼得呼喊主救我嘅時候，耶穌講緊嗰個原文就立刻就伸手捉住佢。嗱，耶穌係一個隨時幫助、立刻嘅救主俾我哋嘅。當我哋呼求佢，當我哋禱告佢嘅時候，佢立刻就俾我哋有平安，有唔使驚嗰種嘅情緒。彼得真係睇到耶穌係一個隨時幫助嘅立刻嘅救主。仲有唔簡單喎，耶穌亦係神嘅兒子。當呢班門徒好驚嘅時候，耶穌話：放心，是我，不要怕。原來是我咧嘅含義係咩咧？喺出埃及記3章14節嗰度都係有個是我。呢個是我就係 I am who I am， 我係自有永有嘅。原來耶穌講呢個是我就係話，我就係自有永有嘅神。你仲驚乜嘢咧？其實呢班門徒記唔記得佢喺海浪平靜海浪？耶穌第一次平靜海浪嗰班門徒，我相信都有彼得在內。佢話：呢個係咩人啊？連風和海都服從嘅。佢唔知呢個咩人，仲未對耶穌有呢個深入嘅認識。但係原來喺33節，今日睇呢段嘅經文，佢喺船上都拜佢說：你真是神嘅兒子。原來知經歷呢件事之後，彼得門徒們佢哋感受到耶穌係常常與佢同在嘅，耶穌係隨時嘅幫助嘅，耶穌更係神嘅兒子。佢從一個老嘅知識進入心，呢個心係咩咧？頭先我哋講，我哋當我哋呼喊神嘅時候，我哋去禱告主嘅時候，呢個心就要喺度啊！呢個心就相信耶穌就喺我哋周圍。咁所以我哋叫主耶穌嘅時候，主耶穌會即時回應。你一定個心會轉變，耶穌係 passion 嘅。如果你只係頭腦嘅知識，唔能夠相信耶穌喺心裏邊咧，你經歷唔到呢個呼喊，經歷唔到呢個幫助。原來從腦到心嘅經歷係好重要嘅，你先至可以感受到呢個 passion， 耶穌嘅 passion， 24小時同我哋一齊嘅 passion。你哋覺得彼得係咩人咧？我都想同大家諗下，想象一下彼得係咪一個好勇敢嘅人咧？原來彼得真係口直心快嘅人啊！佢真係去懷疑咧，佢真係去做噶嚇，佢唔會諗過啊！我咁樣咧唔係咁好啩咁。嗱，當耶穌呼召彼得網魚嘅時候，佢真係跟嘅，不過跟得不情不願，滿有疑惑。彼得誓言話：我唔會唔認耶穌嘅。
但佢3次唔認主。彼得真係好特別，真係一個勇字，但係有一個即係敢作敢為去表達佢嘅情緒。但係耶穌特別嘅教導佢，因為咁嘅時候，俾佢呢種嘅性格，能夠為主傳道，吸引好多人信耶穌，亦為主倒釘十字架殉道。你要明白，信心嘅成長都可以被主使用，成為一個過程。每一次嘅信心都係成為一個生命信心嘅見證。嗱，我想喺呢度分享我一個經歷。呢個經歷就係我上個月有機會同我一個識咗成40-50年嘅老朋友，我由細個就識噶啦。咁啊，大家而家都係美國。咁啊，佢曾經同我去過教會，但係就因某種嘅原因，佢唔信。咁我就同佢傾偈，因為我同佢傾偈嘅時候咧，係因為我多倫多有個又係老朋友，佢就要做手術。咁我都好自然㗎，即係你信唔信耶穌，我都會同我呢個老朋友講，我話咧，我哋都要紀念呢個多倫多呢個朋友祈禱。因為咧，我都好相信祈禱嘅。咁我將頭先同你哋分享嗰個經歷，去睇醫生個經歷，同我呢個老朋友分享。咁佢話：我都好信祈禱，我都係為呢個多倫多個朋友祈禱喎。咁我突然之間，我話係咩？你信啦，我心裏邊話好啦，你信都經歷下啦，你終有一日會信耶穌嘅。跟住佢同我講一句：哇！我真係好感恩。佢話我早輪去檢查身體。我呢個老朋友，我好驚㗎，但係我就好似有你呢個經歷，耶穌喺我心裏邊啊！嗱，佢一定係聽過耶穌噶嚇，耶穌喺我心裏邊俾我平安喎，我信㗎，我而家信耶穌㗎。哇！我聽咗之後，我心裏邊咧好感恩，因為我冇做啲乜嘢，我只係講我嘅心路歷程，都唔係成功添嚇，只係一個過程。我就好堅信我要為呢個多倫多嘅朋友祈禱，佢又話去祈，然後跟住講俾我聽，我好感謝神。即係當我呢個朋友講俾我聽，佢信耶穌幾十年啦，佢信耶穌，佢就問我哋一齊同佢祈禱啊！即知呢個多倫多嘅朋友嘅手術成功嚇，咁啊，我下個月去探佢嘅時候咧，我希望帶埋我呢個多倫多嘅朋友信主。嗱，即係其實我唔係講我要做到乜嘢，其實我常常都好中意傳福音。去見親人就講四頓都講呢一個嘅即係點樣信耶穌啊，福音嘅內容啊嚇。但我抹殺咗一樣嘢，就係當我嘅生命被更新嘅時候，係有意無意當中係吸引到人信耶穌，而唔使我去講，唔使我去教人點樣信耶穌，講福音嘅內容。咁我體會到彼得就係咁啦。彼得嘅生命，其實彼得嘅生命同我哋嘅生命一樣嘅，又驚又害怕又懶叻，但係佢去呼求神，佢嘅生命就更新。所以佢嘅成長，彼得嘅成長係不要怕，只要信，唔使怕。耶穌喺大廳，唔使怕。耶穌喺周圍。你從老到深嘅過程裏邊，從懷疑、害怕、呼喊，專注耶穌。我就整咗個咁嘅表。呢個表咧，你又記住就得啦，因為有啲哈哈笑嘅，容易啲俾大家去記得。我哋從腦 head 到心，去感受到 presence of God 神嘅同在，係從心而發嘅。你讀幾多聖經知識都冇用，呢個係經歷嚟嘅，係個心嘅。知道24小時神你一齊嘅時候，It's okay。我哋去恐怖、恐懼、害怕，It's okay。唔係講得咁容易㗎，我都係練㗎，同你哋繼續去練啦。然後到專注主、呼喊主，有耶穌嘅幫助，禱告，24小時時刻嘅
去經歷神，去禱告。我相信你嘅生命一天一天嘅改變，你嘅生命就能夠吸引更多你周圍嘅人認識主耶穌，心裏邊認識主耶穌，唔係你捉住佢叫佢信耶穌，而係佢從心而發嘅信耶穌。願意不要怕，只要信，從腦到心嘅經歷 ，feel the passion of God 24 hours， 都係能夠常常嘅操練、禱告、呼求主嘅心。我哋一同學習啊，唔係淨係你學，我今日所分享嘅我都要學。我哋一齊向住一個信心嘅里程，一同學習。我哋一齊低頭祈禱。主啊，我滿心感謝讚美你。你今日俾到我能夠分享到彼得呢一個嘅經歷，呢個不要怕只要信嘅經歷，繼續嘅幫助我哋呢班弟兄姊妹能夠靈命更新，信靠主，每日每天與主同行，以至到我哋心裏邊能夠常常都得主耶穌嘅幫助，你嘅安慰，你嘅同在，以至到將我哋嘅恐懼變成祝福，成為更多人嘅祝福。我哋前面嘅所行嘅，要操練嘅，神啊，你俾力量我哋去得勝。我哋禱告，奉主嘅名祈求，阿門。願神祝福大家吓。